大家好，歡迎翻到嚟藍骨子故事頻道。今集咧唔講廢話啦，我哋繼續阿公講鬼咒墓嘅故事。嗱，上集咧就提到我哋喺彩虹村遇到一個叫阿希嘅男仔，阿希就話佢爸爸會間唔時變成妖怪嘅。咁喺呢一個男仔嘅日記裏面，我哋發現逢星期三同埋逢星期日，佢嘅爸爸就會變成妖怪。咁即係話可能係關賭馬、賽馬有關嘅，因為我哋香港嘅賽馬咧係逢星期三同埋逢星期日嘅。但係另一個奇怪嘅地方就係佢每逢星期二同星期六都會半夜走咗出去，仲搞到成屋企嘅地板都係濕泥添。到底佢去咗邊呢？嗱，我咧就估佢賭輸錢同埋估佢出軌嘅，但係阿公就留意到喺阿希嘅日記入面提到一個地方叫做大手廟。今集我哋就揭曉大手廟呢個地方到底係乜嘢來頭啦。我哋事不宜遲，故事開始。阿公就話：我從來都未聽過呢間廟嘅，估計佢並非一間正統嘅廟宇。如果係陰廟嘅話，通常會要求信眾以等價交換嘅方式去實現佢哋嘅願望。我覺得藍骨子嘅推測係冇錯嘅。阿希嘅爸爸求願確實係為咗賭馬贏錢。而佢要付出嘅代價，就喺呢個時候，我唔想俾阿公搶晒風頭啊，所以我就伸手揞住佢把口，然後話：停，跟住落嚟嘅推理就交俾我啦。阿希咧喺同學嘅口中聽過大手廟呢個地方，日記亦都提到爸爸每一次出外之後，都會搞到成屋地板都係泥嘅。如果再計翻日子去推斷嘅話，陳先生應該係逢星期二同埋逢星期六去呢一間大手廟，而失蹤嘅蛋糕同玩具全部都係貢品嚟。而阿公提到嘅等價交換，阿希嘅爸爸為咗贏錢，佢嘅代價就係自殘啊！睇翻阿希第一篇日記啊，佢話向同學展示佢嘅新玩具，呢一個好可能就係因為前一日即係星期日，佢爸爸贏咗錢，所以買玩具俾佢。但係接住落嚟嘅下一句就係爸爸嘅手指貼咗膠布，咁即係證明咗陳先生當時係以整雙手指為代價而實現贏錢嘅願望嘅。跟住落嚟重點嚟啦，之後嘅星期三發生咗非常之多事。首先就係阿希食魚啃骨之後，陳先生好緊張咁樣收起咗佢嗰碟魚。最後就到半夜，陳先生竟然食佢屋企嘅金魚。咁到底呢幾件事有咩關聯呢？如果根據阿公講嘅等價交換嘅話，可能前一日陳先生自殘嘅傷害並唔足夠，導致到個代價轉移咗去阿希嘅身上。陳先生察覺到之後非常之內疚，所以佢半夜就會做出食金魚嘅自殘行為，仲會一邊食一邊講：夠未啊？咁樣仲夠唔夠啊？又去到星期一，阿希放學之後去虎山冒險，結果不幸迷路。當時陳先生非常之咁緊張，因為佢驚大手廟會帶走阿希。亦因為呢件事之後，喺星期三嘅賽馬日，陳先生就令到自己嘅小腿骨折。當日佢就冇變成妖怪，就係因為佢自殘嘅傷害咧，足夠換取佢實現願望。簡單嚟講就係大手廟會幫信眾實現任何嘅願望，而代價唔單止係自殘咁簡單，仲要求每一次自殘嘅傷害都會遞增啊！所以陳先生由最初期只係整傷隻手指，去到後尾演變成小腿骨折，連帶上山嘅貢品都越嚟越多。當我推理完晒所有嘢之後咧，阿公就將阿希嗰本日記收翻入布袋。好啦，講咗咁耐都係時候啦。我就話係啊，冇錯，我嘅腦袋運算咧都用得七七八八啦，係時候翻去休息下啦。點知幾乎喺同一時間，阿公竟然話係時候我哋出發去大手廟啦。我聽到之後好大反應，喂，唔係啊嘛，大佬，而家半夜三更你上山好危險噶喎。阿公咧就表現得非常之從容自在，我冇所謂啊，我以前都習慣咗半夜上山，
蕩失路都可以問下周圍嘅遊魂野鬼。咩話？阿公你癲夠未啊？你仲想招惹埋啲遊魂野鬼？嗱，等等你冷靜啲先，你根本就唔知道大手廟嘅實際位置。阿公話日記上面寫明喺虎山，去到就可以慢慢揾。佢都想親眼見識一下住喺大手廟入面嘅靈體到底係乜嘢來頭。既然冇辦法說服阿公，我就夾硬嚟。嗱，我唔制啊，我唔理啊，我而家要瞓覺，我好攰，我而家即刻要瞓覺啦。之後我就賴死咁樣大字型攤咗喺個地板嗰度。就係咁，我哋決定聽朝先上山。哇，折騰咗成日，我都已經筋疲力盡，瞓落床冇幾耐，已經陷入咗沉睡。就喺幾個鐘頭之後，個天啱啱先蒙蒙光，我啊瞓到半夢半醒，隱約感覺到一陣強而有力而且充滿壓迫感嘅視線望住我，於是我就迷迷糊糊咁樣擘大雙眼，點知阿公已經整裝待發，企咗喺我床前，用高居臨下嘅視線望住我。我就同佢講：哇，大佬乜咁早啊？可唔可以俾我刷個牙先呢？結果我連早餐都未食，就俾阿公拉咗去虎山嗰度晨運。除咗我同阿公之外，仲多咗一個人都跟埋嚟，佢就係石頭叔啦。石頭叔喺之前嘅幾本阿公講鬼都有登場嘅，簡單介紹下佢。佢就係阿公嘅師弟，以前喺鄉下一齊跟師傅去趕殭屍嘅。石頭叔嘅爸爸係一個山賊嚟嘅，一出世就遺棄咗佢。師傅話佢係石頭爆出嚟，所以就叫佢石頭。好多年前，石頭叔冇跟隨阿公落嚟香港，喺中國四處咁樣流浪，見識咗唔少中國嘅詭異怪事同埋恐怖嘅民間習俗。例如話有條村會用去世咗嘅親人嘅骸骨製成筷子，而留俾下一代使用嘅。我記得呢個故事啦，之前咧亦都同大家分享過噶啦，有興趣可以睇翻之前嘅片。石頭叔嘅體格非常之大隻，成隻灰熊咁樣，個人又神神化化，九唔搭八，又唔識字，畫符又醜。但係神奇嘅係咧，妖魔鬼怪竟然睇得明佢嘅符。師傅就話呢啲叫畫鬼符喎。喺虎山上面，阿公就健步如飛同我講：年輕人多啲同大自然接觸，吸收下新鮮空氣，對身體有益啊！而石頭叔就仲誇張，佢唔肯行山徑啊，好似個野人咁樣喺旁邊嗰啲叢林咧，手腳並用咁樣周圍跳來跳去。而我咧每行一步都覺得極為艱難啊！我又未瞓醒，又未食早餐，大佬仲要我晨運。我打算啊，等到60歲先開始晨運噶嘛，而家早咗幾十年啊，大佬。不過喺呢個清晨時間咧，虎山上面就好多晨運嘅行山客，但係奇怪嘅係，阿公只係一路上微笑咁樣同佢哋點頭打招呼，就冇打聽大手廟嘅下落。我就問佢：喂，阿公啊，點解你唔直接問人，要自己慢慢揾呢？唉，好似呢啲陰廟啊，普通人都唔會知得太多，加上我亦都唔想太多人知，所以我想自己揾佢出嚟。但係呢度荒山野嶺，又冇半個指示牌，可以點揾啊？阿公就話：只要你細心留意，呢度周圍都係指示牌。於是我就望一望四周圍，除咗覺得個太陽又熱又曬，成身俾蚊咬之外，都睇唔出有啲乜嘢指示。之後阿公就話：你知唔知最原始嘅太極圖有另外一個名稱？有考古學家喺中國嘅少數民族嘅文獻入面，發現大量嘅太極圖嘅雛形。如果翻譯翻今日嘅文字嘅話，太極圖喺嗰個年代意思就係宇宙。我聽到之後好驚訝，吓，咁多年前嘅古人竟然識得宇宙呢個詞。呢個少數民族就叫做彝族。彝族自古以嚟都非常之擅長觀察天象嘅，所以喺佢哋認知入面，太極圖嘅運轉規律就等同宇宙。其實以前阿公都曾經提過㗎，好多人都誤解咗道士就係啲驅鬼啊、辟邪啊咁樣。但係其實道士涉獵嘅範疇非常之多，例如卜卦啦、擇吉日、睇風水、睇相、亡魂超度等等。
總括而言呢，道士嘅本質就係觀察宇宙萬物嘅運行，維持呢個世間嘅平衡。就喺呢個時候，石頭叔爬上咗其中一棵樹上面，發出咗雀仔嘅叫聲。於是我就話石頭叔，阿公又話同宇宙溝通，你而家識同雀仔溝通咁巴閉嘅咩？點知石頭叔就指向樹幹上面嘅一個雀巢話：早餐啊，喂，唔好啊，大佬，犯法噶！我即刻就同阿公合力將石頭叔喺樹上面拉落嚟，折騰完一輪，搞到成身汗。阿公就喺行山徑嘅旁邊咧，發現到一棵因為前排打風而倒塌咗嘅老樹。佢同我講：你睇下呢棵樹上面已經寫咗好多指示啦。我望一望個樹木嘅切面就話：我知樹木切面嘅木紋即係代表樹木嘅年輪啊，一圈就代表1歲，係咪呢？阿公就話年輪仲記錄咗好多嘅特徵。如果嗰一年嘅年輪比較寬闊嘅話，就代表嗰年有充沛嘅養分。樹木天生會朝向有陽光嘅方向生長，所以木紋嘅圓心咧，亦都會偏向住某一邊。如果你留意到有幾個圈，個年輪縮到好窄嘅話，就代表當時嘅環境有變化。可能係其他樹木搶走咗佢啲養分，亦都可能係人類興建行山徑嗰陣斬斷咗部分嘅樹根。阿公就指向其中一個方向，佢話水源喺嗰邊，我哋行過去。之後我哋行咗大約10分鐘，已經遠遠偏離咗原本嘅行山徑，越行越入，我開始擔心會蕩失路。但係地上面嘅泥土明顯係有人踩踏過嘅痕跡嘅，周圍嘅山路變得越嚟越崎嶇難行，有時仲需要動手去攀爬。我哋都唔知行咗幾耐啦。終於阿公指向前面話：我揾到啦！石頭叔亦都話聞到陰氣非常之重。就喺呢個時候，我隱約見到前面有幾個好細小嘅身影匿埋咗喺啲雜草嘅後面。於是我就行過去，竟然發現有幾尊佛像擺咗喺呢度。山上面有佛像啊，已經夠奇怪噶啦。但係當我再抬起頭一望，立刻俾眼前嘅景象嚇到目定口呆。原來成個山頭都放滿晒唔同嘅佛像，大部分嘅佛像都係喺一般家庭常見細細尊嘅瓷器佛像嚟，但係我眼見有好多佛像都已經有唔同程度嘅損壞，睇嚟已經被遺棄咗喺呢度一段長嘅時間。唔通呢度就係大手廟？阿公皺起眉頭，應該係啦，但係非常之奇怪，我都唔識形容呢一種感覺。呢度嘅能量好強，但總係覺得唔係好完整咁。今集嘅故事就分享到呢一度，如果喜歡嘅話，記得幫我撳個 like 啦，留言支持下我。我個人非常之膚淺嘅，你唔需要留言長篇大論嘅。雖然我都好歡迎大家同我討論下劇情嘅，但係你留個支持咁我已經好開心噶啦。最緊要梗係訂閱埋我嘅頻道啦，好快就會出新片噶啦。我係藍骨子，我哋下次見。